呢個咁嘅場景係竟然喺廣州，呢度就係柴火，廣州嘅煙火氣。見到咁樣嘅菜，唔搞兩杯又失禮人。有人話廣東人如果請你酒樓食飯咧，係當你係客人；如果係請你去山卡拉嗰啲農莊食飯咧，先係當你係自己人。今日嚟到廣州嘅大山裏邊山卡拉嘅農莊，睇下呢啲係咪自己人食飯嘅地方。沿住呢條山路啊，啱我哋行咗成10公里，乜嘢人先會嚟到食飯？我哋睇睇下。聽講呢間嘢開咗40年啦。靚女，你訂咗菜未啊？未啊？你食咩？食雞食鵝啊？食碌鵝咯，碌鵝出一隻半隻？半隻夠啦。半隻有幾個人？3個人啫。3個人半隻鵝。啊。仲加其他嘛？鵝雜。我就炒酸菜。係，再俾多個油麥菜，炒個青菜。送個青菜俾你嘛。好多謝多謝，我可唔可以入去睇下？可以入去睇，但係家陣裝修住啊，有陣出嚟。唔怕唔怕，你咪入去睇啊！呢自己屋嚟㗎。自己屋嚟㗎嘛。幾多年㗎啦？呢啲屋？幾廿年啦。哇！咁大個煲喺度碌鵝，用油嚟炸一炸佢話。油啦，咁都用水嘅，整得到嘅係嘛？一日可以碌幾多隻啊？一咁筍咯，我哋今日咁樣啊，我10隻8隻咁整都得喎。今日落雨咧，係喎，打大風啊，係咪？要將啲鵝皮，將啲油炸炸佢，呢邊係燒柴。同其他地方嘅碌鵝有咩區別啊？你哋？味道肯定唔同啦，係嘛？第一個肯定味道唔同㗎嘛。味道唔一樣。有唔同啊。半隻有配呢啲㗎嘛？有。啊！呢啲鵝翼啊、鵝掌啊，好有年代感吧？呢啲地方。啊，後面而家仲有好多地方嘅。呢啲屋食飯，你話係咪有氣氛咧？就落埋大雨。咩人呢度食嘢多啊？咩啊？外邊嘅人都喺度。咩人都有，澳門嗰啲人都來過咯。呢個講唔信啊咪？東莞啊，其他嗰啲咁啊，南海寬怡嗰啲唔使講啦，係咪？嗱，呢部嘢最正㗎啦。呢部啲豆豉啊。雞多啊！啲唔識啲人又話你喺度炸我㗎啦。係啊，炸我同碌我唔同啊！而家將個鵝撈起身嚟啦，跟住炸啲鵝掌翼啦。哇！呢啲噼里啪啦聲，呢啲先係煙火氣啊！你點都估唔到呢個咁嘅場景係竟然喺廣州。哇！倒晒落去，而家先係真係碌喎。啱啱第一個步驟嘅啫，豆豉起喎。好，開飯，見到咁樣嘅菜，唔搞兩杯又失禮人。我嘅，即碌即斬，淋上個豆豉，少少好啦。仲要做嘢㗎晚黑。啊，呢個絲前碌鵝上面見到嘅就係呢啲豆豉、蒜頭、鵝腎。佢啲鵝咧，我哋啱睇到，其實佢唔係好大隻嘅，呢啲比較後生嘅鵝。佢個皮係脆嘅，好香濃嘅嗰種豆豉、蒜頭，仲有啲果皮嘅香味。皮嗰部分最好食嘅。好，酸菜炒鵝雜。咧，攝影師嘅都係我嘅吧？唔會話食到嗰種好重嘅蒜味。啱好呢啲蒜同呢個嘅果皮又可以解翻呢個鵝啲油膩。嚟，多杯。呢隻口啊，你都可以飲翻2杯，一啲都唔辣喉嘅。鵝髀我食咗啦，鵝頭獎勵我哋攝影師嘅。咁一咬落去，啲鵝油爆開嚟，啲鵝皮係脆嘅。我哋知道呢啲燒鵝嘅感覺。之前呢度啲碌鵝啲特色咧，同好多地方碌鵝區別好大。佢呢度嘅特別就係皮脆啦，有個豆豉味啦。中意食豆豉嘅人，呢隻碌鵝嘅味道係非常啱嘅。裝飯最啱打開呢個嘅方式係乜嘢？呀！我啲酒大家又好香，真係好香。唉，呢部嘢太香，搞到我
一定係呢啲鵝油鵝汁。唉，我杯燒酒，埋單幾錢？半隻鵝係幾錢啊？150蚊，即係300一隻鵝係嘛？190，俾咗。廣東人就係咁，為咗食一餐自己中意嘅嘢，幾十公里算咩啊？得啲嘅地方算咩啊？100幾公里都做咁樣跑啊！你睇停滿晒車，今日落雨天㗎喎。OK，下期再見。